Hi， 大家好，歡迎收睇今集國潮頻道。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嘅呢一款就係私家 design， 咁佢嘅系列咧就係 Victor， 咁就以呢一個賽車作為靈感嘅。咁乍下眼睇咧，大家都會可能覺得佢係同一個款。咁其實咧佢最大嘅賣點咧就係同一款設計，但係有3個唔同嘅物料俾大家選擇。咁啊，無論你係追求一啲極度輕盈嘅碳纖維啦，或者係中意一啲紮實嘅鋼鐵款，定係你想要喺兩者之間咧得到一個平衡嘅鈦金屬咧，咁啊總有一款咧就啱你心水嘅。咁而家咧就帶大家去探討下呢一款私家 design 最新出嘅 Victor 系列究竟有幾型呢？如果講到呢一款 Victor 嘅話咧，就一定要提佢用咗呢個大膽嘅鏤空設計。嗱，咁而佢裏面咧就超過咗50% 係鏤空，咁而雙面透視，直情就係將成個精密嘅機芯結構裏邊赤裸裸咁攤喺你眼前。咁當你見到裏邊嘅一啲擒縱結構、發條盒同埋一啲齒輪組咧喺腕錶上邊精密咁去運作，完全又充滿咗呢一個生命力嘅機械跳動，再加上亦都好有呢一個工業嘅美感。咁為咗滿足大家唔同嘅場合佩戴，咁而 Victor 呢一個系列咧，一共就提供咗3種唔同特色嘅鋼殼材料。咁如果你哋係追求一啲潮流感同埋極致輕量嘅話咧，而呢一個特別版嘅碳纖維版本就絕對係你嘅首選。而佢嘅獨特嘅地方咧，就係呢一個紋理，再加入呢一個槍灰色嘅色調，咁啊非常之有性格。咁而第二款啦，就係大家係中意一啲傳統嘅鋼錶嗰種實淨啦，同埋嗰種沉穩嘅話咧，咁而呢一款限量版嘅精鋼版咧，就應該唔會令你失望。咁至於一啲資深嘅玩家咧，而呢一款鈦金屬嘅限量版咧，就一定係不二之選。咁而佢嘅硬度就係鋼嘅幾倍，而戴上手咧就完全都冇乜負擔，咁完美咁演繹咗咩叫做又輕又實淨啦。咁而呢一款手錶嘅設計師就將賽車嘅元素咧就融入咗喺呢一個錶圈裏邊。咁而錶圈咧就係用咗層疊式嘅設計，模仿咗賽車嘅階梯式層次，令到突出嘅刻度咧喺唔同嘅角度下，咁就會顯示一啲豐富嘅陰影變化。成隻手錶望落去就好似一個精密嘅賽車儀錶盤咁樣。咁而放平呢一隻手錶嘅話咧，喺側面咁望過去，線條帶出圓滑嘅錶殼，再配合呢一個微卜嘅藍寶石水晶玻璃，慢慢地就會滲出咗呢一款手錶嘅立體感，同埋亦都有呢一個肌理感。咁我哋再講翻呢個手錶嘅機芯先。咁呢隻手錶嘅機芯咧就搭載住私家 design 自家研發嘅 CD02X 自動上鏈嘅機芯。咁唔單止佢係穩定可靠，而且佢哋嘅設計亦都唔會玩一啲過多浮誇嘅裝飾，反而佢哋集中咗喺呢一個噴砂嘅夾板同埋倒角嘅橋板裏邊嘅一啲細緻位，而金屬表面各種嘅細緻打磨，咁帶出咗一種原始粗獷得嚟又極度精密嘅一啲工業風。而最厲害嘅地方呢，就當然係佢哋嘅擺陀，而設計師將佢縮細成50%，咁而仲利用咗120度嘅弧度去捕捉呢一個能量。咁就算你係平時喺 office 做嘢，喺活動嘅幅度之間唔大嘅話呢，咁但係佢都可以好高效率咁為你儲存一個動力，而確保呢一款手錶喺運作上邊呢，亦都帶出一個非常之精準嘅時間。咁最後咧就要講下佢呢一款手錶嘅錶帶啦。咁好多人可能買咗一啲機械錶翻屋企嘅時候咧，就因為佢嘅錶帶太重，或者係夏天咧戴上手又有啲焗，咁到最後咧都變成一個擺設咁樣。咁但係 Victor 呢一個系列咧用咗嘅係佛像膠帶，咁而徹底解決咗呢一個問題。咁佛像膠帶佢唔單止係防寒啦、防水，咁而佢本身亦都係非常之柔軟，同埋佢嘅回彈性強。咁而呢一隻手錶戴上手咧，相信大家都會有一種舒服嘅感覺。嗱，咁而無論你係返工着西裝定係放假嘅休閒裝，咁我相信佢都能夠完美咁融入喺你每一個造型裏邊，咁而戴得舒適得嚟又夠低調，最緊要嘅係非常之型格。私家 design 呢一款 Victor 嘅系列咧，佢最難得嘅地方就係佢冇用特別多嘅花巧裝飾去堆砌出嚟，佢反而係重點放咗喺呢一個純粹嘅機械美學裏邊，咁同埋呢一個物理嘅質感本身。咁如果大家係對呢一款手錶有啲咩睇法嘅話咧，記得留言話俾我哋知，或者係對一啲手錶嘅評價，咁啊記得訂閱翻我哋。今集嘅國潮腕錶報道咧完畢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